盧嘉怡都係有份去搞呢個紀錄片噶嘛？係啊，咁啊紀錄片應該都有好多嘢你想講嘅，都喺紀錄片度有講啦。咁啊親口喺呢個時候有冇嘢想同觀眾講咧？我想講，我其實我冇剪我自己落去，因為我直頭我同贊 Sir 掛住剪人哋同埋訪問人哋咧，我哋自己冇拍到訪問。即係我哋其實冇講啲乜，但係我哋到剪完嗰陣又覺得我哋又唔知攝喺邊度，所以就冇其實冇擺好多，反而有啲剪嗰啲可能係一啲我哋盡量想如實啲去報導，係咪報導啊？即係呈現唔同人講嘅唔同嘢咯。即係我哋冇，我哋點樣講咧？我唔識講，我而家未睇片，我又唔知點樣講。我哋頭先都未 check 片咯。你講你自己啦，有冇咩最後呢個時刻想分享啊？最後時刻想分享，即係分享俾觀眾聽啊！係啊。我覺得真係，我覺得係試當真咧，先至可以令到啲幕後咁多人關注咯。即係其他 channel 真係，我發現真係冇。但係呢個係真係有辣有唔辣嘅，對你哋又好，對公司又好，對所有嘢都好。真係。即係絕對有好多好處，亦都有好多壞處。真係，其實我覺得我哋作為幕後喺試當真嘅受關注嘅程度同埋嗰個曝光嗰個機率真係太大啦！即係 even 我覺得出邊做電影，除非你真係去到 top 啲嗰班電影人，其實如果唔係都唔會真係無啦啦會知道你有名有姓係邊位啊咁樣。我覺得試當真俾我最大嘅嘢係呢個其中之一咯。跟住即係所以都同時真係多謝觀眾嘅一路支持啊、鼓勵啊。我覺得 even 佢哋覺得啲片唔好睇啊，啲 comment 其實我覺得都係多謝嘅。最後係。最後問你一個問題啦，3年前曾經出現過一個好短暫嘅民主牆。喺民主牆上面曾經匿名地出現嗰句説話，寫住上梁不正下梁乖。呢句説話曾經激嬲過我，而我哋3年後翻嬲到當事人出咗嚟認咗係佢自己寫嘅，就係盧嘉怡小姐。嚟到呢一刻，我想問你仲覺唔覺得上梁不正下梁乖？我覺得我唔覺得係，其實我諗我當時都唔真係覺得係嘅，即係我真係我覺得我食嗰個字攞嚟當係搞個 get 嗰個含量可能係80% 咯，即係20% 係可能有少少覺得啦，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咧？我覺得真係唔係，尤其是我覺得而家去到第5年啦，雖然係咯，我都4年幾啦喺度，我覺得越後期就越嚟越多 find out 或者意識到，或者真係體會，或者係可能多咗傾偈，我就真係意識到老細們其實即係做老細真係好難咯。其實我初時咧面對譬如公司好大變化啦，人又多咗啊，跟住規矩又多咗啊，開頭都係好即係相對反感啊，即係覺得哎呀點解突然間變咗嘅？我覺得試當真唔應該係咁嘅喎，咁樣啦。咁當然呢個都係因為我前設咗我有一個 vision， 我覺得試當真我想佢係點啦。咁結果turn out 佢慢慢越嚟越，我自己覺得越嚟越偏離我嘅想像嘅時候，我就覺得適應唔到。咁然後但係我覺得我去到中期啦，我諗其實係可能 around 搬嚟呢度左右嘅時候，我就開始會去諗，就係假設啊，就算俾我去做嗰啲決定，或者我去做老細，我都真係唔識做咯。即係我覺得係慢慢會越嚟越多呢個諗法咯，所以其實係，但係我自己我唔知你會唔會咁睇，我自己覺得其實我 even 去有啲位可能覺得，我覺得咁樣唔好咧，我真係唔好咧咁樣咧，但係我覺得我一路以嚟做嘅嘢，或者我提出嘅嘢，或者我所謂主張嘅嘢，其實我最後我都係想為呢度好咯。我諗呢個冇懷疑過嘅，我諗呢個我對唔止對你，我對大部分其實可能分分鐘係全部同事我都唔會懷疑嘅，只不過人有人性噶嘛，有惰性噶嘛，即係或者一定有你有你嘅壞習慣，我有我嘅壞習慣咁解啫。係咯，就係咁咯，我就覺得冇啊，有冇啲咩想傾啊仲？冇噶啦，你對有冇嘢總結啊？冇就講拜拜噶啦。
因為我哋要追時間。哦，OK，總結啊，我時間未諗到總結添，死啦！或者度一句食字，你轉頭翻嚟食咯。好難啊！我度唔到食字啊呢刻。我講啲，我覺得其實我覺得一路我都可以講，但係我一路就係唔知點解神推鬼拱，總之冇講啦。係。我覺得其實我可能係延伸，其實我喺呢個白金像獎嘅台上面都有略講嘅，即係我覺得無論如何，所有嘢乜柒都好啦，就係最終你問我離開呢度之後，或者我回望翻過去呢4年幾，對試當真又好，對3個老細又好，對所有同事都好，最後所有嘢一定係感恩係最大咯，即係真係多謝每一位，我就覺得係就係咁咯，即係真係多謝咁多位，尤其是係3個老細，真係嘅。收到晒，多謝，飲杯。我冇酒喺手添。好，我飲。OK， 飲佢呢個，飲佢呢個。好，下一位各位同事夠鐘飲酒。每人1分鐘就得啦。唔好意思，去到15分。Oh shit！插一句話。我突然間唔好意思，我即係谷住，我頭先覺得越諗越奇怪，因為我覺得我喺度做咗5年嘢，但係點解頭先問我嘅問題只係一句嗰句標語係咪我寫嘅？好，我覺得好奇怪。我問一個問題啦，你白毛哥訪問唔係講緊我啊嘛？唔係啊！頭先唔係咁嘅，我頭先 lift 嘅時候唔係咁㗎。我越諗越奇怪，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打斷你哋，你繼續。OK， 冇事，翻嚟。唔會，好。首先啊，擔心 Alan 添 ，Alan 好唔開心，可能阿修都好唔開心。希望就係佢喺邊啊？其實係咯，可唔可以揾翻 Alan 出嚟啊？佢邊啊？不如我講先啦，不如。好啊。Alan，我講先啦。好啊，你即刻揾佢翻嚟啊！唔該。好，咁我講先啦，一間 Alan 嗰度再講啦。咁啊，首先啱咧 Kathy 咧，即係我哋 intern 咧，即係最新識我嘅人咧，佢讚我啊！佢話：許賢你好好。佢話：許賢你好啊！你淨係睇人咧，淨係睇人個心係點啊？即係你其他嘢都唔睇嘅咁樣。跟住咧，屌你做咩？可以。OK， 跟住咧，我就係唔係有㗎，係咁嘅，真係咁嘅，豪哥。所以咧，我都要 recall 翻咧，就係要多謝豪哥先，唔係多謝阿修先，多謝阿修打嗰個電話過嚟，即係佢。即係嗰份勇氣咧，即係呢個係我最 respect 阿修嘅，即係無論所有嘢，即係所有佢嘅成就係唔關事嘅，即係當我遇到阿修，即係由我哋拍火柴想壓軸係嘛？你講埋先啦。咁啊，我想 Alan 喺度係嘛？係啊。咁啊，因為我覺得我頭先喺度諗啊，有喺觀眾面前呈現咗呢件事，其實原來都幾好。啱啱發生咩事呢？即係如果大家一直有喺度，就係豪哥好努力啦，喺度 hold life。咁我又喺入邊，我病緊，咁我喺入邊瞌咗陣，我又聽住呢個 live。我知豪哥好辛苦，咁我出嚟，我亦都知道，因為我哋好想今晚追12點 sharp 完，型啲啊，好好睇睇。27號我哋就完咗，27號冇嘢。咁啊出嚟幫手，我又想，亦都知豪哥辛苦啦，都一個人喺度坐咗個幾鐘。咁我想接力去幫佢，亦都幫佢追進度。咁所以喺度追進度嘅時候呢，咁又開始每個人要講快啲咯。每個人講快啲呢，跟住就同 Alan 搞咗個笑咯。咁啊咁啱見到個留言有人講翻嗰單嘢，咁我就攞嚟叫做 round up，咁啊同 Alan 講咗呢個笑話。咁然後 Alan 呢，亦都冇做錯嘅。Alan 就係佢又聽完之後，佢又覺得點解後面嗰啲人咁樣講，然後阿修要咁樣同我講嘅？阿修係咪懷恨在心呢？
阿修係咪唔開心呢？咁樣。咁但係我嘅出發點係好嘅，豪哥嘅出發點係好嘅 Alan 嘅出發點都係好嘅。但係我哋呢間公司呢，就係會發生呢啲事情。即係我首先同 Alan 講，我真係冇心嘅頭先嗰下。即係我都係即係我唔知你會唔會有嘢想補充嘅。因為我覺得對我嚟講，我覺得其實我有曾經諗過，係咪我諗太多呢？但係我覺得唔係咯。你意思係邊樣嘢？即係我覺得，譬如我上次同你開嗰個真心話台，咁我有提過，就係我覺得我係補充上一次，譬如阿 Jun 啊、火柴佢哋講就話，阿修你唔好成日喺公海度話啲同事啦咁樣，咁然後你喂我要開 live，我係公眾人物，我成日要對鏡頭講嘢，咁如果我呢樣唔講得，嗰樣唔講得，咁我咪好多嘢都唔講得咁樣，咁我係認同嘅，你咁樣講，只不過所以我當時補充就係覺得唔緊要嘅，你其實你中意對出邊人講乜都得，你中意咩唔中意咩，其實隨便你，我一路支持都係你中意講你就講，唔中意講其實就唔好講啦，全部跟你意思去做，咁然後我只係覺得，如果你譬如你覺得啲同事做得唔好，我就係話，我希望你喺同公眾講之前，你同嗰個同事講咗先啦。我覺得以我嘅邏輯或者我嘅價值觀，我會覺得呢個係一個相識一場嘅基本尊重。我唔想尤其是我覺得我哋關係，即係呢間公司關係緊密啦，大家都咁，我唔想有一啲嘢竟然我要去到我同觀眾一齊喺個 live 嘅時候，我先聽到原來你一路係咁諗㗎，但係你一路冇同我講喎，我一路以為你中意嗰樣嘢喎，原來唔係㗎，咁樣即係我覺得唔單止我啊，我覺得其他同事都係 share 呢個 suffer 咯。即係我當然知道你可能出發點其實或者你冇諗咁多，或者你只係嗰刻你覺得你有嘢想講，不吐不快。我呢啲我哋全部理解，我覺得。只不過係咁咯，咁然後我覺得嗰日我喺真心話台，我提出完呢樣嘢之後，咁事後有一次私底下我又再 WhatsApp 你，同你打咗篇千字文去講我嘅諗法啦，對於某件事情，然後我亦都邀請你去講，即係你當時都回覆我啦。首先你又回覆我，你亦都好多謝我同你講呢啲真心説話，然後你再延伸去就係話你覺得即係譬如你對住某啲同事，包括我在內。你會有一種覺得點解你哋要咁樣對我啊咁樣？然後我係真心想知道你呢個感受係嚟自乜嘢，而我唔係想反駁你任何嘢。咁我當時我就喺私底下同你傾嘅時候，我就問你嗰樣嘢係點嚟㗎？你係觀察到啲乜嘢，或者你感受到啲乜嘢而得出有呢個結論呢？了解以後，我係話如果你想講嘅話，我係一定想聽嘅。咁結果你冇覆我，然後。喺我嘅視覺就係一直去到白金像獎嗰日，我係點解你要喺個台上面？即係當時我同你一齊喺個台上面，點解你仲要講多一次？覺得即係我哋呢啲同事搞到你好唔開心啊！即係當然我嘅失範可能相對細啊，我覺得你之後你點名嗰啲同事可能失範大啲，我唔知啊。即係，但係我同時，我嗰刻我都覺得難受咯呢件事。然後我返屋企諗咗好耐，即係我覺得我唔係唔理解你哋，我絕對係明白你哋會有呢啲情況做唔到，不吐不快要講出口。但係我最終都係唔明白。即係雖然好諷刺，我覺得即係我可能你唔同意或者點樣。即係譬如你話你同我哋講話點解我哋要咁對你，反而我先有呢個感覺咯。我自己覺得即係我真係回顧翻過往呢4年幾，即係我係真係有做咗啲乜嘢
所謂反抗你咧，即係或者反抗公司，我真係諗唔到喎。即係當然可能係我蠢啦，或者係我善忘，或者我性格唔好或者點樣，我唔記得咗我自己做咗啲壞事。我覺得如果你願意講，或者你就算你係想鬧我覺得唔緊要，你咪講咯。嘢係即係我而家都唔中意咁樣，即係要喺個 live 度話俾觀眾聽。但係即係其實所以點解我一路忍住冇出聲咯？即係無論你去邊度講，你喺謝票場所有嘢全部講。我其實私底下我自己自問啊，我即係過去至少呢2-3年，我真係有不停嘗試約你傾啊，或者我私底下再 WhatsApp 你問你，但係我都係傾唔到嗰件事咯。最後都係，然後先嗰刻，我覺得哇，去到最後一日點解都要咁嘅？我真係覺得係咪即係點解咯？我就係覺得點解咧？跟住我真係嗰刻我先至，我覺得唔得。如果我頭先我唔咁樣衝出嚟，我真係會嬲我自己一世咯。即係唔好話一世太大 ，sorry 唔好意思啊，講嘢太過分。即係我會嬲自己好耐一段時間咯。即係我覺得我過往真係忍耐咗好多次。個情況係咁樣，我其實已經接受咗㗎啦。即係我唔接受呢件事，我點樣？我臨尾呢幾條片出嚟啫，我係接受咗呢件事㗎啦。但係我冇諗過去到今日1026最後一日。仲有冇同事有嘢要講？冇嘅話呢 Alan 講完未？係講完。咁啊，我喺度同大家講個 sorry， 對唔住。可能呢幾年嚟呢，我都有啲嘢真係處理得唔夠好，喺溝通上，喺作為一個老細上，可能對大家唔夠好。Say sorry。我希望日後嘅時間可以盡量同大家解開你哋仲有嘅一啲唔開心或者唔滿意嘅地方，我都會努力去同大家溝通。完咗之後，咁但係我又覺得呢個未必喺鏡頭前做啦。係咯，我喺度同大家講聲對唔住。我覺得我哋都有對嘢對你唔住嘅，真係呢個我係真心咁。唔係因為你同我講對唔住，所以我同你講對唔住，而係我係真心想同你講一聲，無論我做嗰啲咩都好，我覺得要解釋就事後啦。但係呢一刻我都想同你講聲對唔住咯。我覺得呢幾年真係辛苦你哋咯。可能喺我視點未必係啦，但係可能喺我視點，即係譬如啱啱可能頭先開個玩笑或者乜嘢喺度帶住成晚個直播。咁但係可能喺你哋耳中未必係好受，我係可以理解，咁所以我同大家講聲對唔住，就係咁啦。火柴有冇補充？冇完咯喎，係嘛？咁就去睇片咯。仲有冇人有嘢要講？做咩啊？你唔想完？唱翻首歌先啦，呢啲 moment 我諗冇人反對啦。唱咩啊？原本我想生日快樂。原本你想咩啊？火柴。原本你想咩啊？原本我係想唱一段歌，唔係我好啊！我原本咧想唱段歌送俾史朗真，即係一句嘅啫，我想學下豪歌啫。咁但係啱先嗰個 situation 我唔想，即係有少少係啊咁樣，但係都照唱啦，咁都係純音樂，唔使。咁係，活得精彩結尾，切勿流眼淚。來讓我詩歌班裏悄然沉睡，這是自然情最開心的派對，散後無法醉。我於燭光裏祝福一對對，到心滿意做未開出最後的花蕊。你別要氣餒，何妨留戀一世，多一世。
我覺得我做一個結語啦，我係一個即係我喺試當真，其實我係做 cameraman， 我係做好多幕後嘢，但係我同時間我自己都話自己係一支 KY 咁。有好多嘢，即係我哋公司好多人，有好多長板短板，亦都有好多好難相處，亦都有好多時我哋講嘢好多時藝術家佢叻嘅地方係講故事，但係講嘢或者溝通好多嘢大家唔係最叻嘅。我都好多時都講嘢都唔叻，我都傷害過公司嘅同事，所以啱先阿修同埋 Alan 佢哋唔開心嘅。我雙方面我都經歷過，我自己都做錯過事，所以我係一個我聽到大家咁講咧，其實就係有時就係試當真點解要完結，就係因為呢啲嘢，因為我哋可能可以私底下解決，但係多咗觀眾嘅話咧，好多嘢咧好難解釋，因為我哋公司5年間發生咗好多嘅事，我哋做錯，我哋可能講錯好多嘢，傷害係已經造成咗。咁除咗多謝觀眾一直支持，但係我同時間都想同大家講就係有啲嘢我哋必須要喺執咗笠之後，我哋自己私底下去一一解決。我哋試當真作品完啦，我哋 live 完啦，我哋一陣睇埋執笠紀錄片都完啦。但係我哋嘅旅程未完，我哋喺人生上面要解決嘅嘢，我哋要解決嘅關係仲未完，所以我想觀眾去俾呢個空間俾我哋試當真同仁所有人去，無論我哋以後嘅目前發展，我哋以後嘅關係點樣，我都想俾大家俾啲空間我哋去解決我哋一切試當真5年積落嚟未解決嘅嘢，就係咁啦。所以多謝我哋現場觀眾，同埋多謝試當真咁多位，同埋都係多謝同埋 sorry。仲有冇結語？有冇啊？咁就嗌翻聲啦！你又要埋個尾係嘛？你又埋個尾咯。我知道有好多觀眾睇緊啦，而所有人都好不捨啦。而我覺得我都希望觀眾可以留呢個小進行一個擁抱嘅儀式。因為我講真嘅，因為我覺得擁抱嘅力量係大過説話文字所有嘢。唔準笑，你哋抱完一次就知㗎啦，可唔可以？大家推開你張凳，我哋企起身，我哋擁抱，希望觀眾俾一個，可唔可以啊？係咪得抱啊？抱！你想抱下次係咪啊？等咗好耐啦。想抱下次。OK。係，咁呢段時間可能就冇人去 hold 場或者主持啦。係，我哋我哋嘅情緒都咁多消化下先。阿修喺中間，阿修。豪神修喺中間，豪神修喺中間。你哋點樣抱好咧？有咩想法咧？抱一抱。抱咯。點 can 翻入大圓圈嗰啲人。好，等我5秒。冇 OK 啦。係。有冇嬲啊？你唔好記錄啦，落嚟啦。我哋人多，好似人多比較混亂就好啦。好。哇，好大佬。係啊，你中間啦。咁啦，喂，大家，跟住我哋唔好咁樣話要 group 埋一齊抱啊，不如我哋各自大家每一個 HR 都要抱一次，係，好，每一個人，好，我哋唔使點樣數埋一齊啦，好，10分鐘抱，係啊，4時我得，你先講埋我呢個先，抱完之後要原地跳一陣，真係㗎，係我。抱完之後要原地跳，抱完原地跳，係。好齊你俾呢個心動鼓，係嘛？喂，阿修字嗌咩啊？阿修字咩啊？姑蘇係咪一嚟就嗌翻聲，鏡頭啦！試當真，然後原地跳一下喎。唔係試當真得啦，唔收皮㗎。試當真啦。唔好講其他。我哋交俾你啦。你翻學，你拍我，你拍我先啊！
點樣啊？我哋而家要好緊張啊！佢嗌試當真，好緊張啊！好，10、9、8。